如果你準備買新幹線車飛嘅，可以睇一睇啲資料嘅。第一，車飛係有開售日期嘅，係1個月之前，即係話咧唔可以太早買定車飛。第二，車飛嘅折售日期咧係開車之前，即係話咧當日都可以買到車飛。第三，售票嘅車站，所有新幹線嘅車站，所有嘅 JR 車站都可以買到車飛。跟住到售票嘅位置啦，大家去呢個綠色的窗口度買飛啦，裡面會有職員幫你嘅。另外，售票機都可以買到飛嘅。如果冇綠色的窗口嘅話咧，大家就去售票機度買飛啦。當然啦，操控方面比較困難，所以大家都係向職員求助啦。付款方法除咗現金之外，可唔可以用 credit card 呢？ Visa、Master、AE、JCB、PayPay 都冇問題。座位選擇啦，有2種選擇，一種叫自由席，一種叫指定席。指定席係比較貴嘅。指定席咧就好似戲院買飛咁樣，預先揀定座位，入到去保證有位坐嘅意思。至於自由席係比較平嘅，你只可以進入自由席嘅車卡，裡面所有位你都可以自由坐。不過唔好嘅地方就係，如果冇位嘅話，你就唔可以坐啦，你只可以企啦。如果你買咗指定席嘅車飛，你除咗可以坐指定席嘅指定座位之外，你可以去自由席揀你中意嘅座位，隨便坐都冇問題。但係相反，如果你買咗自由席嘅話咧，你係唔可以去指定席嘅車卡裏面坐嘅。